Anthony，點啊？哇！我哋搞乜鬼？撻嘢？嗱，咁耐冇見，睇下你有冇換機係咪有問題先？你唔需要用到偷橋手嚟偷嘢咁樣。嗱，你要記住，我唔係偷你電話，我用偷橋手去偷你部機，咁解啫。你要㗎嘛，我俾你。好啊好啊，嚟俾我。我點俾你啫？我睇下我隻手，嗱，大家睇到我隻手都唔知點樣，係啦。OK，送開俾你咯。OK。真係。你想我點俾你先？你過俾我咪得，直接我點過俾你？過手俾我咯。我點過咁樣過俾你？我點樣過得喎？啊，哎呀！啱啱好啊。睇住，借電話啫，唔好用功夫嘅嘢啊！真係。出到 G4咯喎，你仲 G3嘅？冇錢啊嘛！呢啲真係。等我去估下價先。喂，唔好當咗佢喎！